大家好，我係江麟仔。我阿妹已經發現咗我啲鑽石喺邊度啦。我而家又起咗第二層，我起咗一層啦，然之後我啲鑽石就收咗喺度啦。呢度就係我嘅鑽石，冇人知道，因為上次嗰個窿已經埋伏咗啦，俾你參觀一下。今集係，跟住今日我要整咩呢？唔使嚟啊呢啲。出去先。哇，乜嘢嚟㗎？點解有咁多腐肉㗎？出。喂 ，OK， 時間做唔出。OK， 然後參觀一下我阿妹嘅屋企。我阿妹嘅屋企呢，冇乜嘢嘅，都唔知佢去咗邊度。跟住哇，跟住哇，呢度咩事啊？呢度哇，呢度變咗養怪場啊！哇，點解啲怪物喺晒度嘅 ？Oh my god！ 今日我哋嚟清晒呢紮怪物去啦，清埋佢。話咩事啫？你班怪物周圍生嘅。嗱好啦，你哋走啦，我整把附魔劍殺你。好，我而家整把附魔劍，真係麻煩，真係好麻煩。附魔劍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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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附魔劍。呢個，附魔劍，我哋要整咩呢？首先要係嘅，就係呢個。水立方鋒利都要，鋒利5。跟住殺手，跟住呢，我哋就火焰附加，係就係咁樣，係一個咁樣嘅，然後擺喺呢度啦，然後整呢個啦。OK， 搞掂。呢個 OK 㗎啦，我今日嚟殺晒所有怪啦。好，3、2、1 ，Let's go。呢個一下又死啊！我想講，班人唔好再搞兩下死，一下兩下，一下兩下，死晒啦！哇！我有嗰啲可以一下死，因為我有火焰附魔嘅。你睇隻蜘蛛，你咩意思？簡直係咩啊？我哋介紹一下啦，我哋順便啦。首先，我哋整呢個啦，然後我哋呢度樓上有一個嘅秘密基地，呢度藏住我嘅鑽石啦，當然收埋住我嘅鑽石啦，我落返嚟啦 ，OK， 然後我哋上去啦，我哋參觀下我啱啱上過去清理怪物嘅嗰個農田，咁樣所以就係打開呢個係為咗防止嗰啲奇怪嘢上。呢個係我第二間房啦，呢度有一個神秘嘅窿，就係點樣呢？呢度神秘嘅窿呢，就係我通往我嗰個秘密基地嘅。呢個神秘嘅窿呢，就好神秘嘅，我而家要填埋佢。哎呀死啦 ！OK， 就咁走。
點樣上去咧？就咁樣，喺度有條中梯樓梯啦，然後咁樣，然後接上，搞掂啦，然後上去，跟住呢度變咗有農田啦，農田唔理啦，農田就跟住我哋跟住就有呢個嘅可以養村民嘅地方啦，啲村民死咗啦，唔知點解。村民呢度，然後呢個係就係我其中一個嘅秘密基地。秘密基地。呢個秘密基地做乜嘢啊？咦，做乜嘢啊？呢度唔緊要，我繼續咬自己落去。填翻呢個，唔係。跟住呢個咧就擺到啦，然後將 OK 秘密箱就擺喺度，箱擺到啦，開到冇問題，然後將呢啲嘢抌晒佢，我出翻去先。OK， 閂翻蓋先。我要整翻個蓋，閂翻去，費事有人進入。有啲奇怪人進入，真係唔得。唔係咁樣。跟住我哋就咁樣係，當然係咁樣啦。然後我哋出翻去先，打翻開。跟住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